停一停先，呢家開始嚟子期 crazy 啦，呢家到子期 crazy 時間，你慢慢 crazy 啊！準備好嘅全屏打一，大家 ready 好未？3週年慶嘅晚宴咧，仲有個零鐘咧就要結束㗎啦。？1個鐘頭好難，我哋搞唔掂咁耐㗎啦。最多俾1個鐘頭時間俾大家，就完㗎啦。大家要把握住呢家阿子期嘅 crazy 之旅。然後接下落嚟咧，我有連環炸俾到你哋。真係 crazy 喎！5款連環炸嘅歌， 5款連環炸1個鐘頭內全部完晒佢，大家想唔想要？想要打個1字先。呢家大家進入咗子期 crazy 之旅，係啊，子期瘋癲之旅，上車嗰啲係咪叫上車啊？準備好嘅打 ready， 打 ready， 我要打難，我要你哋難啲，即係唔要佢哋咁好過啊？係啊，唔要唔俾你哋咁好過啊！哇！想傾呢啲嘅，直接去揾小幫手，叫子期喺直播間傾個價俾你哋，好靚，好唔好？呢啲簡直係 crazy。喂啊要啊，人哋上列車啦，小幫手想瘋癲啊，係啊想瘋癲子期列車係咪啊？放低。嗱，我哋今日係介紹緊咧緬甸 A 貨翡翠啊吓，唔係普通玉石啊。所有朋友，呢件翡翠好勁，而且係我自己非常之中意。你聞一聞，有正。哇，好香啊！呢個係黃花梨，呢個係黃花梨，呢個係黃花梨嘅黃花梨嘅翡翠單珠，齋黃花梨我哋嘅嗰啲本錢都要去到成多嘅唔講啦，2000蚊、1500蚊都要噶啦。而家你喺市面上真係買一條黃花梨嘅手鏈都要成2-3千蚊、1500蚊噶。然後呢個咧係一個翡翠嘅單珠，起冰起膠起熒光。呢條手鏈，原來咁多朋友仔生日啊！Ivy 生日 ，Amy 生日，祝我哋嘅 Ivy 生日快樂，祝我哋嘅 Amy 生日快樂。所有嘅不如咁樣啦，將6月份嘅所有生日嘅朋友仔。生日快樂！嗱，今日既然咁多姐姐生日，呢條翡翠嘅單珠手鏈中唔中意？我哋送份生日禮物好唔好啊？真正嘅夜開個手鏈，開個生日價好唔好？齋呢條黃花梨嘅手串真係都要2000蚊、1500蚊，即係唔加一單珠，唔加單珠。然之後上面邊嗰兩粒咧係綠色嘅翡翠手鏈，你哋中意嘅咁就開個生日價俾你哋啊！同埋優姐一齊過生日，我哋優姐全球直播，今日又係生日，大家今日又係生日。嗱，送俾大家生日價，喂，整個生日價好喎，好靚喎呢條。要唔要生日價？黃花梨呢條嘢好香喎。夜明珠，夜明珠，呢個係羅冰，羅冰。就羅冰手串呢條真係超級之高級。呢粒夜明珠起碼10個 M 喎，你兩。呢個夜明珠唔止喎，唔止10個 M 啊！呢粒夜明珠差12啊，12 M 啊，12mm 啊，真係12mm。你都係6月生日啊？嗱，唔講啦，開個生日價啦，開晒價，真係開個生日價啦，連環5年炸啊！呢個既然開生日價，咁就開個勁價啦，開個生日價俾大家勁啲。所有姐姐開個大家6月份嘅生日價，呢條手鏈我真係超級無敵之中意，好靚，即係可能大家咧會覺得佢呢個子期好中意，但係佢好酷啊！你知唔知佢真係好酷、好高級、好酷啊！呢條手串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緬甸翡翠天然 A 貨嚟，喂，求其戴都抵啦，點樣戴點樣好睇，點樣戴係咯，無論你戴喺邊隻手，佢都係無敵嘅。無敵是最寂寞，真係生日價 KT 28 TK 28 TK 28加1生日價3位數，自己打唔介紹，生日價買條木都唔夠錢啊，買條花梨黃花梨都唔夠錢買，黃花梨都未夠錢喎，仲話帶埋呢粒珠喎，卡12M 嘅單珠，仲要有種水起晒熒光感嘅，真係就係生日價3位數，超
自己打。好多條咋？嗱，唔俾價錢你，唔想俾個價你睇啊！哦，今日係 Ivy 正嘅生日嗱，生日快樂啊！所有生日快樂嗱，今日正嘅生日就生日快樂。18其他朋友仔嘅6月份生日嘅都祝大家生日快樂，係身體健康，亦都我哋呢家開個生日價。美滿呢一條原本係千幾蚊㗎，因為淨係呢條嘢咋，都未計呢粒珠啊，都要過千蚊，買唔到啊！幾多錢啊？呢家其實我黐線喎，減788點買啊！788連環5炸嘅第一炸，勁唔勁？買花梨木你唔夠錢，黃花買粒梨嘅木珠你唔夠錢，黃花梨嘅木你都買唔到呢個價，你嗱唔好話一個卡12，買乜你都唔夠錢。788， 788你買嚟戴幾靚？人哋問你戴咩啊？ PK20，黃花梨木香㗎，另外仲有呢個係羅賓。俾完錢翻嚟打生日快樂，係打生日快樂，祝大家生日祝大快樂，家生日快樂，祝我哋優姐全球直播所有6月份生日嘅寶寶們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！哇，我嘅老朋友嚟咗 Connie 嚟咗啦 ，Connie 晚上好，自己打啦呢一條，老朋友都知788新款啊！新款真係新款，好香。所有姐姐亦都祝我哋嘅優姐3週年亦都係啦生日快樂！我哋嚟緊好快就4週年就會再出現㗎啦。唔好嚟，但係呢一先搞到個3週年先。唔好再嚟啊你啊！唔係啊，我諗住唔走，我賴死唔走我呢個禮拜。唔想見到你啊！我呢個禮拜賴死唔走。邊個人睇啱咗我對耳環嘅？係咪金鳳啊？金鳳係啊，根本成日話要耳環。哇！呢對耳環咁靚嘅你今日，黃翡喎。黃家樂嘅翡翠耳環要唔要？金鳳，黃家樂嘅翡翠耳環。阿金鳳話要貼耳啊。哦，貼耳咁冇得傾啊！貼耳冇。冇啊冇啊冇啊！貼耳冇啊！貼耳冇啊！呢個係戴環咁樣喎，呢個戴環嘅，呢個戴圈啊，半圈。但係呢個有黃翡喎，黃翡係招財